試過喺飯咧，嗰啲兩個大嘅嘢咁樣分咗，我試過。出街。因為中學嘅時候話成日話冇飯。急啊！再發你中西區，我講我話你發夢要做中西區嘅，我係因為佢打咁因為佢可能男嘅結婚再大啲咯，安全地咯，翻嘢即係佢唔係一齊上。安全，我覺得我自己都覺得安全。我覺得係跌親先。係逼，唔好走晒。好波！幫佢哋OK。交完啦！攞！哎呀！你翻嚟！有拖先！你上得啦，冇辦法。其實佢3秒都走過㗎啦。人哋攤波，加油！雞吹幾時？即係中國係咁打咯。好咯。很快地拍咗做呢份嘢，而家咁早記咩事啊？出上。我可能好耐，中唔係到講咩會屋企嗰陣時。我哋。左邊有波，冇啦。唔好死波先揾人。好波！
下一步。啲人都咁高。揾多個幫手啊！出來，小馬攞波，小馬要幫手攞波，你翻馬走嚟啦！斷啦！由呢個大個係咪？佢衰出幾好咧？幾多好咧？得翻唔係啊！佢有呢個 A B 位出咗去。點解會咁出嘅？如果喺人哋有得開底線嘅時候，幫我派，即係俾佢 set。佢應該需要個先一個代彈頭啊！我咩？進預後面有比賽嘅咩？健康杯嗰啲啊，仲演咧？哦，後面嗰啲係準備比賽嘅人。係啊，好似好好睇。我咁跟住，可能真係跟住，可能你對波叫跟住咧。跟住而家即係佢唔會嗰隻應該係會拍嘅。咁買呢套聽專輯嘅聽住啊，係幾好。下個禮拜都喺呢度。係啊，佢主題都係講到。睇咁多嘢。係呢個就
個七分㗎，多個嘢。好啦。錯曬啦！佢啱啱問。講起要幾多時間？我再一次我哋仲有1時間啫。時間一定。明㗎。可能玩咩啊？